Hello，大家好，咁就又有新地盤開啦。呢一個就係翠竹花園，咁就喺黃大仙上邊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590尺嘅單位啦。咁就業主就啱啱收咗樓嘅，咁就全屋家私嘅，可以睇到。咁喺今次清拆會全部拆晒咯。咁而呢啲燈槽咧都唔啱今次嘅風格㗎啦，咁都會全部拆晒。咁今次就以北歐風為主嘅。咁帶大家睇下呢個單位先。嗱，咁廚房咧原本就喺呢一個位置啦，今次都會全拆。咁呢度會有個中島啦，將來會做翻個中島。咁而呢啲地台磚咧嘅質素都 OK 嘅，我哋幫客人 check 過就完全冇響。咁就最主要咧，佢係平整嘅，全部都水平嘅。咁佢變相今次可以喺呢一度就做嗰個無縫地板咯，就唔使直接拆咗地台，直接做無縫板嘅。咁嚟到客廳呢個位啦，都係全拆㗎啦。咁原先設計咧就有3間房嘅，呢度一間啦，呢度一間，呢度一間。咁今次咧呢一度咧就有一個間房櫃都會拆走埋佢㗎啦，咁就變為一房嘅。咁呢度就廁所啦，咁將來都會全部拆晒㗎啦，門同門框都唔會嘅。咁呢間房都係啦，全部拆晒。咁呢度都有少少漏水嘅，咁幫客人 check 過啦，係個791老化咗嘅啫，同埋個窗台咧有少少科水唔啱，就倒科翻入嚟咯啲水，所以見到就會呢一度啲牆身甩晒油嘅。咁最尾呢一間房啦，咁坐向又光猛嘅呢間房，咁就將來都會拆晒㗎啦呢一間房。